呢個故事叫做打火機。呢個係士兵嚟嘅，打完仗之後咧，佢翻屋企喎，咁樣咧，佢帶住一把長劍，就孭住個背囊。佢遇到個巫婆喎，個巫婆同佢講話：你係勇士嚟嘅，你應該得到更多嘅錢。跟住咧，巫婆指住棵樹就話啦：呢棵樹咧裏邊係空心嘅，你可以身上綁一條繩，跳入個樹窿裏邊，等你叫我，我就拉你上嚟。裏邊有好多金銀珠寶啊，咁樣有好多錢喺裏邊啊。佢個巫婆同佢講啦，樹底嗰度咧，個樹窿底下咧有3道門，每個門裏邊咧都有一隻大箱，個箱上面又坐住一隻狗嘅。你將咧我將我呢個圍裙咧俾藍格仔圍裙俾你，你將個圍裙鋪喺地上邊，再將隻狗咧放喺個圍裙上邊，佢哋就唔會咬你噶啦。啲箱裏邊咧分別裝咗銅幣、銀幣同金幣，你想攞幾多就攞幾多啦。咁樣個士兵話：聽你嚟唔錯喎，咁我要幫你做啲咩啊？佢話：佢下邊有打火機，你幫我揾個打火機嚟就得啦。咁樣，咁士兵就應承咗巫婆啦。咁士兵咧落咗去個樹窿底下咧，去打開第一道門，佢見到咧佢見到隻眼睛好似茶杯咁大嘅狗喎，佢就根據巫婆指示，就擺咗個藍色嘅圍裙啦，然後就擺喺狗上邊咧，隻狗真係唔咬佢喎，然後就攞咗好多銅幣啦。去到第2道門嗰陣時，有隻咧個眼睛咧好似個車胎咁大嘅狗喎，好大隻喎。佢用同樣嘅方法咁樣移開隻狗，然後咧因為佢個袋裏邊已經裝滿晒銅幣啊嘛，咁但係咧佢發覺原來呢個銀幣嚟嘅，呢間房啊喺度啊個寶箱，原來呢間房係銀幣嚟嘅，咁銀幣值錢啲啊嘛，佢就將袋裏邊啲銅幣掉晒去啦，就裝滿晒銀幣啦。去到第3間房嗰陣時咧，呢隻狗仲大隻喎，佢隻眼睛咧好似一座燈塔咁大嘅喎。佢咧將隻狗咧放喺個圍裙上邊，打開箱子，打開個箱裏邊咧，哇！全部都係金幣嚟嘅。跟住咧，佢又將袋裏邊嗰啲銀幣攞晒出嚟，就裝晒金幣。佢連呢頂帽啊、對鞋啊，都塞好多金幣喺度。跟住士兵咧去到個洞口咧，就話拉我上嚟啦咁樣。個巫婆問：你攞咗打火機未啊？士兵話：哎呀，我唔記得咗喎咁樣。巫婆就話：巫婆就要去攞咗打火機先肯拉佢上嚟。跟住士兵問：你要打火機做咩啊？巫婆話：你唔好理我啦，你快啲俾我啦咁樣。咁樣咧，原來士兵咧佢已經攞咗個打火機㗎啦，但係咧佢就唔俾佢攞一把長劍，仲想攞把長劍啊傷害阿巫婆喎。咁巫婆好驚啦，就真係離開啦，真係走咗啦。咁士兵咧攞咗好多金幣同埋打火機就走啦。佢而家咧個士兵好有錢啊，因為佢攞咗好多金幣。佢入到去個城市裏邊咧，去住最靚嘅酒店喎，食最好嘅晚餐喎，將自己咧去買咗啲好靚嘅衫，將自己着好似打扮成一個紳士咁樣啦。佢將啲錢咧送俾窮人，大家都將佢當成係好朋友。講一啲城裏邊嘅故仔俾佢聽，仲話俾佢聽公主係一個漂亮嘅好靚嘅女仔嚟嘅。士兵問：點樣先可以見到公主啊？大家話佢住喺嗰個城堡度咧，但係啲圍牆咧隔住佢又好高喎，但係冇人可以入到去見佢喎。因為咧佢士兵咧佢唔識打理啲財富啊，佢又用好多錢啊，佢係咁派錢，好快咧佢啲錢用晒咯。佢冇得再住靚酒店喎，佢咧要租一間好細嘅房仔住喎。佢啲朋友咧見到冇錢都唔再嚟揾佢玩咯。有一日佢諗起個打火機，
跟住佢攞打火機撻咗打火機，發現咦嗰啲細狗咧嚟咗喎，話主人有咩吩咐啊？咁士兵好驚喜啦，就話你俾咗啲錢我啦咁樣樣。跟住咧隻狗呢個細狗咧消失咗陣間，佢再翻嚟嗰時咧，佢就擔住一大袋銅幣，因為佢係負責看住啲銅幣啊嘛。佢發現咗打火機嘅秘密，撻一下，銅幣嗰隻狗就會出嚟；撻兩下，銀幣嗰隻狗就會出嚟；撻三下，金幣嗰隻狗就會出嚟噶啦。有一晚，士兵又撻咗打火機喎，佢同啲狗話：我想見嗰個漂亮嘅公主啊！咁樣，啲狗消失唔見咗，然後咧就孭住公主翻嚟喎。個公主瞓咗覺咧，隻狗就但係隻狗都孭咗佢翻嚟喎。跟住個士兵忍唔住錫咗一啖啦，就叫個狗送翻公主翻去啦。第二日，公主同國王講喎，佢起咗身之後同國王講：佢話我琴晚發夢啊，自己瞓咗喺狗嘅背脊上邊啊，然後有個士兵錫咗佢啊。咁樣皇帝皇后以為佢講笑啊，就話真係一個有趣嘅故事啦。到咗嗰一晚，公主嘅宮女啊，佢嘅宮人啊，睇到有一隻大狗將公主孭走咗喎，咁就跟住隻狗啦，靜靜雞跟住隻狗睇下佢孭啊公主去邊啦。當佢發現呢隻狗咧走咗一棟大房裏邊喎，佢就喺佢嗰個房上邊咧畫咗一個大交叉做記號喎。隻狗咧送阿公主翻去皇宮嗰時咧，見到咦門上面有大交叉喎，覺得好可疑喎。於是咧隻狗就擔住支粉筆，就喺所有門上面都畫咗交叉。咁你咪分唔到係邊一間房先至，邊一間屋先至係士兵嗰間屋咯。咁樣咧，第二日咧，國王派人去揾下嗰間屋咧有大交叉嘅，點知發覺每一道房門都有交叉喺度喎。跟住咧，又到之後嗰晚啦，皇后咧自己縫咗一個包裹喎，去揾啲布啲整咗個包裹喎，裝滿麵粉就掛喺公主條頸度喎。咁隻狗載住公主一路行，佢啲麵粉咧，佢有時佢整個窿仔喎，啲麵粉跌出嚟咧。咁咪一路跌，咁條路咪有啲麵粉咯，佢可以跟住麵粉去揾到公主邊個偷咗公主出去咯。結果皇帝跟住啲麵粉就發現呢個士兵啦，原來係佢夜晚揾隻狗偷走公主出去，於是咧就捉咗佢翻去監倉度，捉咗佢啦，就話要殺死佢。咁但係士兵好驚喎。但係佢又冇辦法喎，因為佢打火機留咗喺旅館裏邊喎，冇攞走喎。然之後第二日咧，啲人喺廣場上邊聚集住睇熱鬧喎。咁樣本來咧要處死佢嘅，今日有個男仔行過個監獄喎，個士兵同男仔講話：你幫我去我個酒店嗰度攞翻個打火機啊！我答應俾4枚金幣你啊！我俾4個金幣你啊！咁樣咧，個男仔幫佢攞咗打火機嚟，佢咧就行刑啊，諗住吊頸吊死佢噶。然之後咧，佢行刑之前咧，佢同個士兵講話：我可唔可以食支煙啊？我臨死之前俾我有少少願望，想食支煙啊！咁國王都同意咗佢，於是咧，士兵又攞個打火機出嚟，一下、兩下、3下咁樣撻，結咗3隻狗都嚟晒喎。然後咧，士兵就話唔好俾人殺死我啊！於是3隻狗咧就即刻衝過去抬起士兵保護佢啦。跟住咧，呢啲市民啊，啲人啊，見士兵咧咁叻咧，可以咧控制幾隻好大嘅狗喎，於是就話：你咁叻，你同公主結婚啦，做我哋嘅國王啦咁樣。
士兵喺大家嘅歡呼聲裏邊坐上國王嘅馬車，3隻狗喺馬車前邊又叫又跳咁樣，然後咧佢就娶咗公主做老婆啦。呢3隻狗咧好似馬車咁樣拉隻馬咯，拉架車冇啦。